早晨啦，大家好啦，咁嚟到9月4號咯噃，今日9點15分啦，而家係個期指方面就開咗出嚟嘅咯噃，咁咧就係麻麻地喎，開得2133咧，都跌100幾點啊嚇，咁而家嚟講咧更加再跌落去23條1嗰度咧，就撞到200點低開喎，呢個情況嚟講咧就好似咧就係猝不及防啊，咁亦都咧。睇到咧，其實外圍嚟講咧，美股就升嘅，咁但係咧即係戰雲密佈啦，咁諗住打仗啊，所以咧油價、金價都急升咧，就反映咗個局勢點樣險峻啊嚇，咁所以嚟講咧就打仗嘅初期咧，股市咧就唔係嘅咁即係受惠嘅，咁所以咧反應嚟講咧就睇淡少少咯噃。好啦，亦都咧係需要知道咧，究竟喺技術走勢方面咧跌到咩位啦？咁同埋咧會唔會有反彈咧？咁究竟係喺咩位裏邊反翻咧？就陣間可以同大家睇下個圖嘅。哇！咁而家亦都係越跌越犀利啊，跌250點啊！咁但係咧睇翻嗰個指數成分股先，跌169點嘅評估，咁就比較想像之中咧，佢係跌多咗嘅個期指方面咧，恐慌拋售咁滯啊！咁呢個情況咧就係要注意翻個圖表咯。好啦，再係私人醒啊，醒財網嘅特派評員 sysfanclub.com， 同大家即刻咧臨睇下個圖表先啦。圖表嚟講咧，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咧，連續升咗4日啦，中間咧其實經歷咗咩咧？就係一個大裂口啦，咁同埋呢個第二個裂口啊。首先講咧，其實呢個大裂口咧，同呢一個21177嘅裂口咧，好相似啊。當日嚟講係20904升上去啦。咁呢種咧事後睇到啦亦都係翻唔翻落嚟補呢個裂口。咁即係話呢一個裂口咧，辯證嚟講咧，就係一個突破裂口啦。突破裂口嘅特徵就係佢因為有一個改變方向嘅作用咁當其時一個下降軌落緊嚟咧，佢突然間反方向上咧。然後落唔翻嚟咧，呢一種情況好耐都上唔落翻嚟補咧，就係呢個突破裂口啦。初期嚟講，我覺得有機會呢個咧仍然係突破裂口嘅。但係而家正話會唔會撞翻落去咧？咁都要觀察啦。21948呢啲位但係呢一個裂口咧就好明顯咧係一個消耗裂口啦。即係譬如成交支撐唔到咧，佢就會向下回補啊。通常點解裂口會回補咧？就係因為咧。就有一啲猶豫不決啦，就即係買咗上去嘅時候呢，資金唔肯繼續向上買啦，因為見到貴啊，咁呢就會向後即係睇睇先啊，觀察下。咁一褪後嘅時候呢，有消息配合啦，當然，咁就會有啲新血呢，就見到上次買唔到呢，就會加入。跟住呢，亦都見到呢，本來買咗貨啲侵注呢，咁個裂口位補完呢就上啊，呢種就係正常嘅情況啦。但係如果嚟講咧，一日兩日，如果跌穿翻呢個裂口入邊咧，再上唔翻去咧，其實就係一個3日轉向嚇。今日嚟講咧，第3日咧1、2、3咧跌翻轉頭啦，3日轉向當然係利淡啦。但係個問題就話，如果補呢個裂口咧，其實都冇問題。而家係講緊呢一支陽燭啦，呢支陽燭都失手咧，咁就有問題啦。所以咧。今日嚟講，如果穿晒呢個位咧，係尖頂回落啦嚇。尖頂回落嘅時候咧，係預期到咧，即係會落翻嚟咧。希望嚟到呢支陽燭嘅中間位咧，就頂住咯。大家咧自己去計一計呢個中間位喺邊度啦。但係咧總體嚟講咧，呢個楔形通道咧係好大嘅，好輕由呢個位咧升咗上去，又落翻去，又上翻嚟呢個位。今次咧。希望唔好再落翻嚟呢度啦，喺大概喺呢度頂住呢，可以再上嘅時候呢，個市況就仍然好嘅。否則呢，就冇辦法啦，就可能呢，連呢個裂口都補嘅時候呢，補完唔再上呢，就係大問題嘅咯。咁好啦，講到呢度呢，亦都翻去個市度睇咯。睇到嗰個期貨方面呢，果然呢係跌幅係好大啊，插到落去。22065，同我今早文章裏邊寫呢，22000呢嗰個附近呢係好接近啦。你會
會唔會懷疑呢？我係已經寫咗呢事前，咁啊，如果懷疑俾大家睇睇又如何呢？咁啊，就係呢，就係話俾大家聽呢。呢度睇到啊，不排除恒指今天走勢借外圍走勢轉弱而向下回補，介乎12217522323的上升消耗裂口返回啊22000關口附近啊。咁啊，一早呢8點28分已經出咗街啦，唔係而家先講啦。咁啊變咗呢，就係果然係22065，亦都喺22000附近啦。咁但係我自己嚟講呢，就睇呢，希望啦嚇21984呢就冇事嘅，咁所以呢，就唔會造成3日轉向。咁呢，嚟到呢個陽燭嗰度附近呢，就反彈上去啦。咁啊果然呢，而家恒指呢亦都係拖低咗咯喎。咁啊22171跌3條2啊嚇，連5條2都跌穿啦。咁啊今次呢，跌幅就3條2。咁啊跌1%，咁啊國企琴日升得多，今日就再報復性咧就下跌，跌翻1.26%啦。咁啊琴日好倉嚟講就中伏啦，過夜嘅話，咁但係咧今日嚟講咧，我驚臨見到低開淡倉嘅咧，都可能亦都係中伏啊，因為點解咧？先殺好友後殺淡咪好嘛，所以咧見淡睇淡咧，都唔係一個策略嚟好嘅策略啊！今日嚟講嚇，分分鐘咧。臨收市嘅時候呢，個跌幅會收窄，甚至乎呢係返回家鄉都唔出奇。咁係咪咁樂觀呢？唔知，大家睇下啦。咁就係講到呢度先，聽日再傾。